我很同情，是有时候会忘忘。我终于都完咗咗试到个一个百零个 mouse， 咪所有 wifi 十个 wifi 咪锁晒监嘅。咁咪讲个特别第特别第五个人咧，第五个 wifi 咧，中意佢嗰个就有个画画嘅。咁如果杀咗一个画画嘅咧，得翻四个人，四个人嘅话，少一个人运作唔到，所以就冇杀佢。无论你学校有冇 friend 咧，佢都系攞 S， 接近攞 S 啊。唔知啊，应该如果一定要试完 topic， 跟住就有啲嘢就先会有 S 加嘅。一般情况都系第 S， 全部啱会坐晒啦。玩咗成个钟。由兩有凌晨兩點幾，凌晨兩點五萬分玩到四點十幾分。我講 BF， 我玩第二 round 嘅時候。見到有個人開個隊嘅 ，C R B Q 戰隊嘅，呢個戰隊有一支全部都係穿嘅，有個差別咧嘅，如果佢嘅戰隊係全台，差六咧，見我成日都見我同埋計分表，我同埋一個擊殺嘅成日喺，每隔至少十五秒咧，佢就會自殺。之間係咁自殺，自殺又自殺。最尾佢話佢一個衰隊，起碼都有十幾分鐘，攞得二百分。死冇殺過人，死咗六廿二次。你試下咪，如果我呢個幾耐，我應該唔快。一次話死六廿二次，仲要係唔殺。所以佢殺零死人就。所以其實零死六廿九，即係殺零死六廿二咧，我講係咩咧？我諗到有一句嘢，上帝與你聯盟，必先令你瘋狂。簡單來說，句話的意思應該是很多人都想這個戰隊的人收皮擒鬥，就好像有些東西要慶祝，但慶祝完之後好像有些壞的事發生過，我不知道什麼意思。但係冇理由，但係殺死我二次咧，我好高興啲。以往我喺大陸網睇嗰啲刺塔定刺塔啲片咧，基本上刺塔邊啲人死罪就死一百幾次，兩個刺塔就鬥，通常鬥親都係快啲登高地，我唔知點解，因為攤高地好慢。又話叫自己叫凡爾登戰神之類，勁多啲戰隊又話興起嘅，包括嗰陣舊年興起嘅 EST 啦，不過收皮之後，都有好多嗰啲中華大學啲戰隊喺度玩緊，不過成日都話自己話啲之後都喺度進步緊 ，increase 緊佢嗰個 technique， 不過就相反，過咗幾個月之後收咗皮，甚至又話好多人買，點知得幾個？後屘 ET 先神咗收皮咯，都唔見啲 friend 玩，就又或者 ETC 部分或者 WATP 全世界轉售 SVIP 嘅戰隊，
新聞就對佢啦。嗰啲人網上買咩買魷魚機，魷魚機我諗緊買個咁樣買完未，好鬼煩。就算我唔想睇，都碌到呢個畫面咧，我諗緊到底點解會咁出名？魷魚遊戲啫嘛，你就等同於細個嗰陣時一堆人玩緊。我登哥話你小心啫嘛，咁你變相好似落回味翻以前你細個嘅年代玩個咩 game？ 同我係唔明點解會咁出名？嗰、那個我係冇玩過啊，但係聽過啦。嗰個女仔啊，即係數嗰個咧。整個樣好似紙扎公仔咁，飛唔到，等同於我覺得隻 game， 除咗話回味翻你細個嗰陣時，同埋另一個要素就係好幼稚。不如你依家，不如你現實生活玩呢隻 game。個個都睇呢隻 game， 我唔知有咩咁潮咯，潮呢啲嘢我唔識喎，我完全 feel 唔到隻 game 潮喺邊度。跟住啲破機網酷一樣咧，因為我發咗個夢，關於我喺街度咧，我俾一個人追住，俾一個唔知咩人追住，嗰陣落緊暴雨，嗰個人攬住把刀追住我，跟住跑翻下暴力嗰陣時，佢原本追住另一個人，但我俾佢追住我，我冇力，結果佢衝嚟我嗰度，跟住我即刻醒咗。佢衝過嚟，我咩疏疏地個熟，琴日喺天橋嗰見到佢，你跑天橋出外圍，都唔知佢會見到我，就知我成日見到個熟同埋個波仔，個波仔一陣淨係黐黐行過嚟就望住我咧，就唔係走過嚟，你做乜？即係啊，頭日咧，好似話冷風，跟住又急跌咗十幾度。都唔知邊個陽明咧？知邊個人？200幾米。走唔係最佳嘅，撞爛咗一碌柱，俾人拉咗。佢嗰個拒絕提高氣嘅原本最唔成立，但係佢嗰個不小心駕駛醉停啦，坐18日，罰2000蚊，停咗2年牌。跟住我就話：喂！佢犯好多事喎，維基百科咧，佢嗰個履歷咧，嗰個咩藝人咩犯案累累，火鍋店老闆就嗰啲事，應該又刻意改嘅，因為你維基百科嗰啲可以入改嘅，
即係你邊個都可以改。我諗緊嗰啲人又話咩？坐到依家坐十八日咁少，佢應該可以過息啊！呢個車呢個醉駕咧冇車上，你車上咧即係坐表，係冇車上。你撞咗柱嘅頭幹草喎，即係你咁樣水炮車尖沙咀，藍色水劑射中咗青山寺嘅樓梯，跟住話冇用呢次人教，咁我反駁你一句。我讀緊天主教中學嗰陣，如果我破壞個樓梯，塗嗰個樓梯或者整濕個樓梯，係咪真侮辱咗聖母瑪利亞咧？係咪真係對聖母不敬？第一個問題啦。